今日有一樣非常值得，亦都係好想值得記錄低嘅事情，即將要喺嚟緊嘅24小時內發生。啱啱見到鯊魚啊！我見到海嗰個兩隻，好正啊！就係嚟到呢一個澳洲嘅神秘小島啊 ，Lady Elliot Island 啦。我哋已經係計劃咗好耐啦，即係成個 trip 裏面呢，係最期待嘅一個項目啦，因為佢嗰度嗰啲房咧係好難 book 嘅，咁我哋就會喺個島嗰度咧就住一晚啦。同埋佢係呢個世界上面最多海龜嘅地方，每一年咧海龜產蛋啊嘅地方咧就係喺呢個島嘅上面㗎啦，即係好多小海龜 BB 啊。去呢一個島咧，首先我哋要係朝頭早6點3去到呢個小型飛機嘅停機坪嗰度啦，咁所以我哋基本上5點鐘咧就要準備出發㗎啦。其實今日個天氣咧都唔係我哋預期中咁好啊！咁啱啱咧，阿機長咧就同我哋講咗，咁可能頭嗰少少嘅路程咧都會比較多雲嘅，但係一去到中段嘅時候咧，啲雲層咧就會散開晒，咁應該係一望無際，我哋可以睇到風景嘅。好靚喎頂帽！你爸爸好想要嘅頂帽。真係好期待，我哋係未搭過呢啲咁樣嘅小型飛機，佢唔係直升機喎，佢前面有個螺旋槳喺度發下嗰種，即係你細個幻想睇卡通啊、睇戲啊會有嗰種咁嘅飛機啦。咁呢個 Lady Elliot Island 咧，佢係喺大堡礁呢個全長2000幾公里嘅海岸線上面，唯一一個小島咧係可以俾一個硬翼嘅飛機去停嘅，一個好隱世、獨一無二嘅地方，一世人點都要嚟一次。坐咗2個鐘頭飛機之後呢，就到咗呢個本身我哋喺本書上面先見到嘅地方。呢種感覺真係超神奇。喺呢個島上面呢，由朝頭早5點已經開始有一啲活動俾大家可以自行參加嘅。另外仲有3個唔同級別嘅浮潛區域，新手就去綠色，有經驗嘅呢就可以試下藍色同黃色。但今次我哋會坐玻璃船出海睇海洋生物，所以3個區域我哋都會去到。呢個咁貴但係又咁樸素嘅荒島，竟然都有 welcome drink。其實呢2日1夜呢，我哋都好趕㗎，因為仲未有得 check in， 所以我哋就參加咗第一轉嘅玻璃船體驗。家姐，我哋要行上架船度，家姐。喺邊度啊？呢度啊，好似呢度可以睇到。洗咗出海少少之後呢，就開始我哋45分鐘嘅浮潛之旅啦。2個女呢係第一次浮潛，好彩有呢個黃色衫嘅姐姐幫手。佢竟然都係喺香港去澳洲做 working holiday 嘅香港人啊！又去阿妹度啊！第一轉浮潛呢，拍唔到啲咩片啊，水深都成15米㗎，真係要睇住啲細路。有冇整漢堡包我整？你試下講漢堡包好唔好食？整熱咗俾你。有 cheese 同埋ham。正啊！係咪咩都好食啊，老公？咩都得啊！使唔使唔升級飯店啊？我哋上到嘅 package 係包晒1日3餐嘅，全部都係自助餐嘅形式啦。不過啲嘢食嘅質素就，不過每日都用好多精力去玩，所以食咩都唔緊要。呢度就係萬里無雲嘅大堡礁咯，而我哋今晚住嘅地方就係喺呢一度，呢就係我哋嘅酒店房，價值不菲地非常之 grounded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我哋今晚嘅房間啊！呢個房型呢，就係 Reef 嘅房型啦，咁佢仲有其他平啲嘅房型呢，就係叫 Eco。咁 Eco 咧亦都係可以住到4個人或者2個人嘅。咁 Reef 咧就係比較靚啲嘅房啦，佢就靠近呢個沙灘同埋海灘嘅。咁你就可以揀啦，好似我哋呢一種咁樣咧，就係有一張雙人床，再加一張雙人床。佢亦都有一個咧係就咁雙人床。咁你唔好以為佢會有冷氣有其他配置，佢冇嘅。6800蚊一眼你就睇晒啦，2張床加一個冇冷氣嘅房間。
但係咧，如果你撞啱咧有海龜生蛋嘅季節去嘅話咧，你出邊咧就係見到海龜 BB 游出大海嘅時候啊！喺呢個位咧，已經可以見到有好多魚仔喺度 cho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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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hoo，仲有好多海參啊！一眼放眼望過去，已經有過百條海參喺度。呢度仲有一群雀等緊潮退，然之後就可以開餐食魚仔啦。我想講咧，呢個位係有一種好特別嘅海聲，即係你望得到嗰啲海浪，但係佢個聲音係環迴立體地包圍住你，正啊呢一度。有冇魚仔啊？我要水咋。因為有潮退潮漲嘅時間咧，所以每個區域都有固定嘅時間去浮潛嘅。等到晏晝3點咧，我哋終於都可以出海自由浮潛啦。我同 Brandy 咧就各自帶住一個女啦，就周圍潛下，睇下有啲咩海洋生物好得意嘅可以探索下。我同阿妹竟然見到一條小鯊魚啊，其實都唔細嘅，都成阿妹咁長㗎。但係佢好快咧就喺我哋身邊游過啦。途中咧仲會見到有好多海參啊、海星啊，真係成個海洋都充滿住唔同嘅海洋生物。雖然佢哋第一次浮潛咧，但係都係超勇敢啦，真係覺得好 proud of 佢哋啊！你幫唔幫隻蝦喺邊啊？我啱啱見到鯊魚啊！真係㗎？係啊好，正啊！妹子見唔見到？見到啊！我見到海龜有2隻。係啊。哇，好正啊！啲海龜游得好慢㗎，但佢係真係望住你喎，但係佢會慢慢咁樣，跟住你唔好傷害佢咧，佢喺度食珊瑚，你可以睇住喺度食嘢咯，啄下啄下。想見到佢啊！我同你一齊揾啊，好易揾㗎啫，其實你見到好多隻。咁其實咧喺呢個海域上面咧係好多海龜，要撞到海龜咧係一啲都唔難嘅，可以話係。但係點解咁難先見到佢哋咧？因為佢哋成日啲珊瑚咧同海龜個貝殼咧都係差唔多顏色嘅。咁沿途咧哇都好多感觸嘅，因為由細到大咧都好想試下親身去見到海龜，同埋可以同海龜去游一次水嘅。今次咧仲要同一家人一齊去見證住呢一件事咧，直情係發夢啊都會記得啊！而我個大女咧開心到咧同我游足半個鐘頭都唔覺得攰。哇！連出咗名最怕事嘅細女啦，Moji咧都完全唔怕佢哋喎，係好主動地咧自己係咁喺度話：我見到海龜啊，我見到海龜啊咁樣，所以係超正啊！呢隻烏龜啊，啱啱睇到呢隻烏龜啊，一模一樣，好大隻，有一隻哇咁大隻嘅，好似2個爸爸媽媽咁大隻。第一隻咧係咁嘅，我睇嗰兩個咁啊，要下。因為啱啱同我媽咪咧見過一隻鯊魚啊，佢好大隻，佢咁樣嘭咁樣游上去。唔係佢咁樣。好快啊！搞到我媽咪咧影唔到啊，拍唔到啊，太快啦！我哋用眼睛記錄咗係咪啊？以後記得同大家講，我同鯊魚游過水㗎，我游水見到鯊魚，佢好乖㗎，係咪啊？但同埋佢唔咬人嘅，冇血嘅嗰啲係。中唔中意你大堡礁啊？中意。如果我哋想你大個咗之後都仲見到大堡礁咁靚，我哋要點做啊？要保護佢好啊！膠杯啦、飲管啦嗰啲都要用少啲。俾個讚你。可樂啦，又膠嗰啲啦，唔可以掉落地下啦。咩？食完嘢嗰啲咧，你盡量唔好擺入啲垃圾桶，擺喺環保垃圾桶。哦，循環再做係咪啊？今次嚟到大堡礁住咗1晚，使咗22,000蚊，唔知大家又覺得值唔值呢？其實旅行使錢咧就唔係重點，重點咧係你翻到嚟之後有冇繼續令錢生錢嘅能力。好多人都覺得理財好難，但係其實只要用啱工具啊，好似我呢啲咁嘅普通人咧，都可以好輕鬆咁樣就可以理財噶啦。識得理財咧，除咗可以減少為錢而煩惱啦，仲可以提升你嘅生活質素。而 AmBank 最近推出嘅全民再派錢活動咧，就可以做你開始理財嘅第一步。而家即刻開通 AmBank 高息餘額加帳戶，就可以一邊使錢一邊賺利息，儲定下次旅行嘅基金。平時俾錢用開 Alipay Hong Kong App 嘅時候咧，你都會見到呢個 AmBank 嘅小程式。開通 AmBank 高息餘額加帳戶，獎賞高達10,999蚊。先開通餘
餘額加賬戶，拎高達1350蚊嘅現金獎賞。再升級埋做高息餘額加賬戶，拎高達8888蚊嘅現金獎賞。最後高息餘額加賬戶咧，最高可以享4.3% 嘅活期年利率，一個月可以賺到高達761蚊。Scan QR code 進入全民再派錢活動頁，最快1分鐘完成開戶，存入資金即享高息活期年利率。太陽落山啦！夕陽下打掃花園嘅帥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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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似唔似呢度嘅動物啊？終於都去到晚餐時間啦，大家都非常之肚餓，又嚟到呢個自助餐嘅區域啦。大家見到食物啦，都係咁嚼。喺呢個荒島上面，竟然仲有 Ben and Jerry 嘅雪糕食，開心死佢哋。帶嚟，係啦，有冇機會？好啊，打乒乓波啦！臨瞓前我哋仲出咗沙灘探險啊！呢度夜晚真係超多星星，多到好似見到成個銀河系咁啊！仲俾我哋發現到一隻小蟹仔，成件事真係好搞笑啊！呢個 trip 可以俾啲細路見到咁多大自然嘅樣貌，我覺得真係好值得，好難忘。去其他地方都未試過，真係校鬧鐘睇日出。嚟到呢度真係要校定鬧鐘，望住呢一個一望無際嘅大堡礁海景，日出真係靚到爆炸，真係冇辦法忘記呢一個畫面。我會為咗呢個畫面，一生人一定要再嚟多一次。早晨，早上我哋去食早餐啦。哇，好張狂啊！咪係咪？你唔驚嘅，佢哋就衝埋嚟啦，同佢死過係咪啊？我嚿嘢咁，係 no 走。No，狗啊你講。佢而家已經知道我哋呢圖都好嘢食啦。呢個就係 BB 烏龜啦，我哋成日都會見到咧好大嘅烏龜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去潛水嗰度啦。咁嚟到呢一度呢，就每一晚咧都會有一啲海洋保育為題嘅一啲 talk 嘅，都會講下啲海洋生物啊，同埋附近一帶嘅一啲資訊嘅。咁小朋友聽完呢，都會好有得着嘅。哇！真係唔捨得啊，唔捨得！吹！衝！應該做呢一個2日1夜之旅，我覺得我哋已經變咗呢度嘅人。係啊，同埋呢度都真係值得嚟嘅，因為嘅飛機又好特別啦，即係你喺香港或者其他地方都好難坐到，即係個螺旋槳喺前面嘅一個飛機仔咁樣樣。仲有一樣嘢就係，如果大家有 budget 嘅話咧，一定要住一晚啦，我覺得，因為咧佢平時咧如果係 one day tour 嘅話咧 ，day tour 嘅話咧，你係朝頭早可能好早啊6點幾機咁樣嚟到呢度玩完咧，佢2點半你就要翻去 Gold Coast 㗎啦。咁如果你喺度 book 到房嘅話咧，咁就正啦，因為晏晝先係最啱浮潛嘅時間啦，我覺得，因為啲海水咧已經俾太陽咧曬到暖地咧，你落水嘅時候咧就唔會好凍。如果唔係你嚟到嘅時候落水啦，哇！真係會有啲凍啊！呢啲就係我哋嘅細路 tips 啦，係咪啊？同埋要帶咩啊？頭燈，記得要帶頭燈。係因為佢夜晚真係係冇乜燈嘅，驚雀嘅朋友就唔好嚟咯。Minnie 啊，話你啊 Minnie， 今次大堡礁之旅咧真係好難忘啊！嚟緊咧仲有好多地方想同個女一齊去探索。大家記得同我一樣經 Alipay Hong Kong 開啟 M Bank 嘅高息餘額加帳戶，做齊3個 steps 賺取高達10,999蚊嘅現金獎賞，將使咗出去嘅錢變得更有價值，邊使邊賺息，儲定下次嘅旅行基金。Subscribe 我哋去睇更加多啲有趣嘅體驗啦。咁我哋再見大家 follow 我哋 Instagram，係咪要咁啊？啲鬼佬好 like 我哋 Facebook。